大家好，又係講下 past paper 嘅時間。今次我哋會討論 E3 入邊嘅長題目。咁我呢條片嗰個 arrangement 咧，會係類似逐課咁做嘅。咁之先會傾 chapter 1、2先，跟住後邊 chapter 3，跟住 chapter 4咁樣嘅。咁某程度上都係 for 你 test 之前嘅温書，你會容易啲。咁因為我俾嘅 test 都係拆開做個 chapter 咁做，咁咯。所以先睇嘅呢一題咧，就呢題嚟嘅18年第3題。咁同埋呢條片咧，我會喺我自己睇緊題目嘅時間咧，嗰啲嘅 time 咧，我會 cut 走咗佢嘅。咁所以你想嘅話咧，你就 pause 咗條片先啦，跟住你對住你自己份卷睇題目咁啦。好，咁睇咗呢條題目先嚇。好，咁可以開始啦。先講 Part A 先。Part A mainly 係 Chapter 2嘅嘢嚟嘅。Chapter 2我哋有講過 incandescent lamp、fluorescent lamp 同埋 LED 嘅 working principle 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呢一題就 exactly 問緊點解嗰啲舊式燈膽嗰個嘅efficiency 咁低。Right. 好，我哋望一望翻 handout 先，書先呢一個位，其實就係呢一 part。Right. 書入邊咧，你有呢幅圖嘅。Right. 呢幅咩圖嚟咧？就係講緊個 light intensity against 個 wavelength。Right. 你會見到咧，其實喺嗰個舊式燈膽所 produce 出嚟嘅 EM wave 裏邊咧，得一個好短嘅 range 咧，係 for visible light 嘅。調翻轉大部分嘅 wave 咧，其實都係紅光之外嘅嘢嚟嘅。咁即是 mainly 係 IR 嚟嘅。咁所以個 efficiency 未低咯。咁但係你要諗下喎，呢個係個結果嚟嘅啫。咁個題目咧係叫你講嗰個嘅 how the incandescent lamp produce lamp， 咁就要講個 working mechanism 嘅，係咪？咁你要講啲咩咧？你要諗下啦。你應該要講到咧，嗰個 filament 點解可以發光先？因為你加熱俾佢一個好大嘅 current pass through filament，令到佢熱咗。咁由於呢個加熱嘅效果咧，就令到嗰啲嘅filament 入邊嘅 atom excite 咗之後就高 down 去到 release energy。kind of 你要類似 mention 到部分嘅呢啲嘢嘅。咁嗱，我 show 個 marking 你睇，因為你寫嘢題咧，我都想你試下寫。咁睇睇啦。咁係啦，呢度你會見到答案咧，會 mention 咗有 heating 呢件事啦 ，heating 個 filament。第2分你攞到咧，就係講其實 at the end 大部分嘅 energy 變成為咗 thermal energy 或者 heat，即係頭先嗰幅圖書入邊嗰幅圖入邊我所講嘅 infrared 嗰 part。OK， 只有好細嘅部分轉到做 light， 得唔得？咁你可以 pause 咗個 screen 佢 drop 低個答案嘅。下 part 度 part 2， 佢就話而家有2盞燈，一個咧就係放白光嘅，一個就係放綠光嘅。size 一樣，形狀一樣，仲有啲咩樣先 ？output power 一樣，係啦。咁佢就問你睇落去邊個會光啲？咁呢個係一個咩 concept 嚟嘅咧？呢個係 handout 入邊有提嘅呢個位，我哋咪要喺 chapter 2.2 度咧，我哋咪要學一個新嘅 term 嘅，叫 luminous flux 嘅。咁我之前上堂講，你可以當呢個 luminous flux 咧同 light power 差唔多，但係唯一分別係啲咩咧？呢一度佢哋係 correct 咗 dependency of wavelength of sensitivity of human eyes。個問題在於啲咩咧？人眼咧喺睇唔同顏色咧，個 sensitivity 唔同嘅。之前上堂都有講，黃黃地、綠綠地，即是555 nm 嘅呢個位咧，係我哋最 sensitive 嘅。然之後另外嗰啲 extreme colour，即係紅色嗰邊啊、紫色嗰邊啊，
就好唔 sensitive 嘅。right， 咁其實呢條題目咧就問緊呢樣嘢嘅。咁佢就問啦，你睇綠光會覺得光啲啊，定睇白光光啲？個答案係綠光，綠光會光啲，因為咧頭先講咗白光係咩嚟㗎？白光係所有顏色溝埋㗎嘛，咁所以變咗你有啲顏色咧，譬如紅色嗰邊啊、紫色嗰邊啊，喺同一個 actual power 裏邊，我哋所 perceived 嘅 brightness 咧係低啲嘅。咁所以如果你望住白光嘅話，你就由於有其他唔同顏色喺度，所以 perceive 落去咧係冇淨係綠光咁光嘅。even though 佢哋個 actual power 係一樣，得唔得？好啦，咁所以你個答案咧就係要 mention 咁樣嘅嘢啦，係啊 ，exactly 呢啲 term 啦，你要講得到隻眼睇綠光係 more sensitive， 好啦，所以望落去光啲。right， 呢個就係我哋要 introduce numerous flux 嘅原因，因為我哋想用一個 numerous flux 嘅數字去到講到嗰盞燈對於我哋觀感上，我哋 perception 上高有幾光，個數字越大就越光，得唔得？又係啦 ，pause 低咗佢，自己寫翻低個答案 ，learn 下點寫嘢嘅題目 in general， 大家都麻麻地。嗱，我 show 埋側根俾你，側根有個佢都 accept 嘅 version， 就 exactly 用咗 luminous flux 呢個 term 嘅。你要講得到綠光嘅 luminous flux 光啲，咁樣咯。跟住同樣地，你哋講啦，個 luminous flux 嘅呢個概念咧，其實 depends on 我哋隻眼對於唔同 wavelength 或者 frequency 啦嘅 sensitivity。你 mention 到呢兩個 term 咧，都一樣有2分嘅，得唔得？咁同 power。我哋睇綠光嘅 sensitivity 高啲，即使喺綠光裏邊嘅 luminous flux 會高過其他顏色，合理係咪？好，再落咯。Part B 佢就話有2盞燈 ，right 個flux 係一樣嘅1萬 lumen。咁佢而家就要揾翻咧喺 O 個點啊，或者中間呢一點嘅 illuminance 係幾多？我揾咗溫書先，我恐防大家已經失咗憶啦。呢一課咧，呢兩個 term 咧，其實以概念嚟講咧，好似好接近嘅。luminous flux 同埋 illuminance 分別在於咩咧？我上堂嗰陣時都咁講嘅，我而家 repeat 一次啫。luminous flux 咧，你當嗰個嘅subject 咧就係盞燈自己。我想知道盞燈有幾光，好唔 OK？illuminance 咧，我就想知道受眾有幾多，或者個 observer 又好，個 surface 又好，喺嗰一點有幾光。咁所以有少少分別嘅，right？當然啦，大家係有關係嘅。你盞燈越光，咁嗰一點嘅光度就梗係越光啦。咁但係另外一個 factor 就係會同個距離有關啦，會同個 angle 有關啦，係咪？咁所以個 illuminance 唔係純粹取決於個 luminous flux 嘅大細嘅，同頭先啱啱講嗰兩個 factor 都有關係嘅 ，distance 有關 ，angle 有關。OK， 我哋陣間計數應該會用到條式㗎啦，咁陣間再數啦。kind of 概念上你要知先，關於呢兩個 term。right， 好，咁啊嚟咯，畫咗幅圖先啦。我淨係做一邊算啊，因為咧嗰個嘅兩粒燈嘅 luminous flux 係一樣，咁所以你計到一邊嘅答案乘2就係另外嗰邊答案嚟嘅。right， 咁畫咗一條點樣斜線先？呢條斜線你就當佢係嗰個 luminous flux 去到個 O 點嘅 direction，alright， 咁有幾樣嘢你已經可以做到嘅啦。其實你已經揾到咧呢條斜線嘅長度嘅，要知嘅呢個長度。我哋不如計咗呢堆咁嘅 factual 嘢先啦。R 就等於用 Pythagoras theorem 做10米嘅 square， 再加 2.5 米啊，呢度係 2.5 米嚟嘅 square， 咁篤機你自己搞啦。另外 define 埋個 angle 啦，個 angle 咧我教書嘅時候都有講嘅，個 angle 我哋 always define 咧就係個 surface 嘅 normal 同埋個 luminous flux 即 light ray 啦嘅 direction 嘅夾角。alright， 咁所以咧呢隻係個 theta 嚟嘅。跟住咧你要做咧就係揾翻個 cosine theta， 因為我淨係想 consider 個 luminous flux嘅 effective component， 即係垂直呢個 component。咁所以 cosine theta 嚟嘅。
希望你識睇。好 cosine theta 就係個10米啦 ，over 翻個 R 嘅數字，我就咁寫喺度啦，因為我冇讀記，我唔知個 R 幾多。Alright，咁你有咗呢兩嚿之後咧，就真係可以計數啦。咁 part one 咧就用翻條啱嘅色先啦。Alright，個 illuminance E 就應該係等於 flux cosine theta over 4 pi r square。淨係調色咧，我都要講一講嘅。Alright，幾時要 consider cosine theta， 幾時唔使，純粹去睇個光源同我哋嗰個 point of concern 係咪 normal instance。好似譬如 say 而家呢一下呢個位，我打交叉嘅呢個位咧，呢一點係直接喺第一盞燈嘅最下低噶嘛，係咪？如果你純粹 consider 呢一盞燈俾佢嘅 illuminance 嘅話咧，你就唔使 consider cosine theta 呢個 term， 因為已經 normal incidence。Right？ 第二樣嘢就係關於呢個 area 幾時要係 consider 個sphere 嘅 surface area， 幾時唔係咧？好簡單嘅，通常咧係睇呢幾隻字，係咪 point source？ 如果係你當佢係 point source 咁諗咧，咁即係啲光係四方八面 even 去咁樣emit㗎啦。That's why 咧，你 consider 嘅 area 咧就係一個球體嘅 surface area， 咁所以 4 pi r square。Right， 咁之後冇嘢濕數嘅啫，咁自己嚟啦。Alright， 當你揾到咗呢個答案之後咧，頭先我講個 final answer 咧應該係呢個答案嘅乘意嚟嘅，得唔得？因為兩邊都有喺左手邊都有完全同一件事 repeat。OK， 好，咁你可以 pause 咗去計咗數先，跟住我就 show 一 show 個 marking 你睇。個答案就應該係 14.5 個 lux。我想講少少嘢，因為咧我哋套書用嘅 symbol 咧同個 marking 有啲唔同。個 marking 咧個 E 係 stands for luminous flux， 個 I 係 stands for illuminance， 同我哋套書用嘅 symbol 咧係有啲分別嘅，咁所以你自己小心睇啊。我哋嗰個嘅 luminous flux 咧係 fine 嚟嘅，呢個嚟嘅。我哋個 illuminance 咧係個 E 字嚟嘅，係有少少奇怪呢位。咁但係你應該 get 到嘅，我相信。咁咯，好，下一 part 咯。輕鬆嘢呢個，佢俾咗兩盞燈膽你，有嗰個嘅 input power 同埋嗰個 output 嘅 luminous flux， 咁佢就要揾翻個 efficacy。efficacy 我哋冇 symbol 嘅，咁所以要就咁寫翻個字出嚟。recall 到 memory，efficacy 係乜嘢 over 乜嘢？係個 luminous flux over 翻個 power input。咁所以濕數嘅啫，你自己計啦。提一提啫 ，unit 咧係 lumen per watt 嘅，對 efficacy 嚟講。我哋唔會用個 term efficiency， 因為如果你用 efficiency 嘅話咧，條式係呢個嚟嘅 ，P out over P in。咁嗰個 output power 咧就真係 watt 嘅 output power 嚟嘅，但正如頭先所講啦。由於我哋人眼睇唔同顏色嘅 sensitivity 唔同，咁所以係唔 fair 嘅。如果你直接用嗰個 PO 去到 compare 有幾光嘅話，I mean perception wise 有幾光嘅話係唔 fair 嘅。咁所以我哋唔會咁做嘅。That's why 我哋係用 luminous flux over 翻個 PE 嘅。咁由於嗰個 definition 唔同，所以個名都唔同，我叫佢做 efficacy。好 pause 咗，計咗答案先。最終應該係咁，輕鬆嘢嚟呢啲。咁個燈膽 E 咧就輕輕個 efficacy 高少少，
咁所以你咪 recommend 呢一款咯，好簡單嘅。Right， 再落咯喎。Right， 第三 part， 咁你而家你見到有兩個 setup 嘅，一係好似 A 咁做，每盞燈暗啲，但係你就排密啲；一係就右手邊咁做，每盞燈嗰個嘅光度強啲，個 luminous flux 大啲，但係就排疏啲。咁佢就要 state 翻咧左手邊嘅呢一款嘅優點與缺點，相對於右手邊嗰款。喂，呢個其實純粹 common sense 思考題嚟嘅。你 creative 嘅話，你 mostly 都攞得到嘅呢兩分，因為冇乜特別嘢話要一定要教先知嘅。喂，咁你覺得咧？先講一樣嘢先啊，藍色呢一點咧，其實係牽涉嚟嘅。佢就同你講，平均地嚟講，嗰個嘅 illuminance 即個地板所受嘅光度係一樣，平均地啫喎。咁但係喺每一刻嚟講，每一個點講 specific 某一個 location 嚟講，你唔會假設每一點嘅光度都一樣嘅，唔合理嘅。你諗下係咪？咁 based on 呢個 fact 嘅話，你覺得邊一個嗰個光度嘅 variance 會相對地細一啲嘅咧？應該係呢個啦，係嘛？係啦。咁如果你諗得到嘅話咧，其實呢個就係答案嚟嘅，個 advantage 嘅答案嚟嘅。另外你可以諗到嘅呢一個 setup 嘅好處係咧，如果 in case 一盞燈膽壞咗嘅話咧，嗰個 impact 會相對地細啲，係咪？因為啲燈膽與燈膽之間排得密啲，其中一盞壞咗嘅話咧，應該對整體個光度，即係個 illuminance 嘅影響咧冇咁大。喂，你可以 mention 埋呢樣嘢。咁諗下有咩唔好處喎？唔好處嘅都幾明顯嘅。喂，你裝多幾粒燈膽，甚至要買多幾粒燈啦，係咪？咁佢所以嗰個嘅purchasing cost 會多啲啦 ，installation cost 都多啲嘅。你用多咗啲 wiring 嘅 system。Suppose 應該講翻 book 4嘅 concept， 啲燈如果咁樣排得一齊嘅話，即係 in parallel 㗎啦，係咪？咁即係你整多幾個 parallel path， 咁呢個都係 cost 嚟嘅。咁咯，同埋你燈膽多咗，咁即使需要換燈膽嘅次數，即係一年計啦，都會多啲啦，或者即段 time 計啦，都會多啲咯。咁咯，類似呢啲咯。咁好 flexible 嘅啲答案基本上。咁我疏個 marking 俾你，咁睇下你寫唔寫到類似嘅嘢，望望可以 pause 咗佢。好啦，下一題呢一題15年第三題，呢題就 mainly 同 chapter 2有關嘅。咁就係啦，望一望先啦，可以 pause 咗佢。好，咁我哋開始咯。先講 part A 先。呢條題目咧都值得講，因為頭先之前教書嘅時候都有講咧，嗰個 energy efficiency label 咧係可以出題目嘅。喂，你做 MC 都會見到，咁呢題 long question 都會見到，咁值得攞呢條做 example 睇一睇嘅。咁嗰個嘅 label 咧係 for 一部 aircon 嘅冷氣機嘅。喂，咁所以喺上高咧，你見到 label 上高咧，你有嘅 information 咧，對於呢一題嚟講啊，係最有用嘅 information 咧，就係呢兩個。每年用幾多電 in kilowatt hour？ 咁佢點計每年咧？佢 assume 咗嗰個嘅運作時數咧，1200個鐘要用嘅，陣間呢啲數字都。另外一個絕對係有用嘅數字咧，就係個 cooling capacity， 6.8。咁呢部 aircon grade 1嘅呢一題嚟講，個 grade 就冇乜用。其他題目如果佢俾埋嗰個嘅每個 grade 嘅 cut off 俾你嘅話咧，咁係個 index 講嘅個 efficiency index 嘅話咧，咁啊可以再計下數嘅。咁啊呢題冇啦。anyway， 咁我數落去咯。咁佢俾咗一堆 information 你，佢要你揾翻咧 part 1 A1 就係揾翻個時間，要將間房 cool down 由33度去到25度。有幾條式要諗嘅，睇下諗唔諗到先。兩條 mainly。第一條式咧應該係 MC delta T， 個 heat remove 等於 MC delta T。第二條式咧就應該係同個 cooling capacity 有關嘅。cooling capacity 咧就係等於 something over something， 就係個 heat remove over time 嘅。其實簡單啲講，之前都上堂都有講嘅，個 cooling capacity 咧其實就係個 power 嚟嘅。
不如我都寫多一次啦。呢一嚿咧其實係 power 嚟嘅，係咁所以個 cooling capacity 嘅 unit 咧，你睇翻上高佢都有寫係 in watt 或者 kilowatt 嘅，咁所以呢個都印證到呢個係 power 嚟嘅。咁要知嘅呢啲 concept，right 嗱簡單啦，其實已經數到出嚟嘅。咁點計數啊？你就係將翻呢個 MC delta T 嘅 term 塞翻落去 Q 呢度咯。Right，cooling capacity 上高有一抄，轉翻啱 unit，佢俾 kilowatt 嚟嘅，你要轉翻啱佢，轉翻做 watt。咁其他冇特別嘅，自己試下好唔好啊？講多一句先啊，恐防啲同學跟唔到。M 咧呢個 mass 咧，你都要多少少嘢嘅。點揾 mass 咧？就係呢一堆資料呢度有 area 啦，有嗰個間房嘅高度啦，有 density 啦，呢三嚿嘢夾埋有用嘅。咁咩嚟嘅咧？就係個 density 等於 mass over volume。好，你要用埋呢條式嘅。好，咁自己嚟咯 ，pause 咗佢，揾答案。Alright，咁個答案就會喺呢度啦，85秒。希望你揾得啱啊，唔好意思啊。好，再落。咁佢就話喺現實生活入邊咧，嗰個嘅 actual time 去整棟間房咧，通常會高過呢個數字。咁就問你點解？有好多嘢可以解到嘅，超多。第一呢條題目我哋計咧就計 air 去 cool down 個 air 所需要嘅 energy 係咪？成條題目都係淨係計緊呢件事嘅啫。但係現實生活入邊係咪淨係要整棟間房裏邊啲 air 咧？間房埲牆你使唔使整棟咧？間房裏邊啲 furniture 你使唔使整棟咧？間房裏邊 in case 住咗人嘅話，啲人你又使唔使整棟咧？仲有嘅係間房係咪四方八面都密封晒嘅咧？冇窗嘅咧？如果有窗嘅話，其實就會有啲咩事會發生咧？係咪應該會有 range of radiation 咧？係咪？咁所以呢一堆咧都會係你可以答嘅方向嚟嘅。咁我頭先已經好快地拋咗幾個點啦。呢度1分嘅啫，我冇記錯，我冇先啦。係啦，1分嘅啫。咁所以你淨係 mention 其中一件事就得㗎啦。好啦，咁我 show 個 marking 俾你睇啦，你自己揀翻其中1、2款記咗佢咯。講一句啫，佢呢個咧 exposed to sunlight directly 咧，其實應該就係 refer 緊我頭先講嘅嘢，講緊 rate of radiation。我哋計條題目嘅時候係假設冇噶嘛，係咪？純粹係 conduction， 室外溫度同室內溫度有個溫差咁樣嚟嘅啫。Right， 好，下 part B1，佢叫你揾翻嗰個嘅 input power of 嗰個嘅 aircon。其實 information 喺邊度咧？就係呢個位嚟嘅，喺個 label 度，呢兩個數字。好啦，用咗2500幾個 kilowatt hour in 1200個鐘，咁點揾翻每個鐘用嘅 energy 啊？相除咯，係嘛？係。上高嗰個係 in kilowatt hour 嘅，講下啲 unit 先啊。下低嗰個係 in hour 嘅，咁所以咧，你除完之後咧，嗰個嘅 unit 咧已經係 in kilowatt 嘅，咁可以直接 express in kilowatt 嘅，冇所謂。咁呢個2.1，我唔 show marking 啦，呢個好簡單 get 到嘅。咁咯，咁你寫 in kilowatt 又得 ，in watt 都得，冇所謂。好啦，好再落。好啦，喂，問一問先，呢嚿咩嚟㗎？ Cooling capacity over electrical power input 有冇印象？ COP 寫低佢 COP 係等於 cooling capacity over power input。 COP 全寫係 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 Alright， 即是簡單啲講，嗰部冷氣機有幾有效率？呢個數字越高嘅話咧，即時越有效率。點解數字越高越有效率啊？你做到大啲嘅 cooling capacity，即係
同一個時間之內掹走咗多啲 heat 喺間房裏邊，但係你用嘅input power 咧唔係咁多嘅，咁個 COP 咪大咯，係咪？咁至慳電啦，簡單啲講。right，咁好啦，佢就話咧呢條題冇得意嘅，佢就話由於嗰個 COP 嘅 value 咧係大過一，通常都大過一嘅，係嘅，呢個真嘅。之前我上堂都講咗嘅。咁佢就話啦，係咪咁樣就代表住咧principle of conservation of energy 咧唔 conserve？ right， 咁你會點答啊？首先計數先，不如咁講，唔好意思啊，計咗呢個數先。我要揾嗰個嘅 COP 嘅 value。咁個 cooling capacity 咧就喺個 label 度嘅6.8個 kilowatt。至於嗰個 electrical power 咧，就頭先我哋對上嗰 part 個答案嚟嘅2.1。係。咁佢多讀機咧就揾到3.24嘅。OK， 好，咁去翻頭先討論嗰一 part 咯。咁你點解釋呢件事咧？係，首先呢個 conservation of energy 咧，就正道理都唔會唔 validate 嘅，反而你要諗嘅係究竟呢個 scenario 入邊係咪真係冇 input energy 先？有 input energy 噶嘛，係嘛？嗰個 compressor 係會用電噶嘛，咁所以個 compressor 用咗嘅 energy，再加埋喺間房入邊 remove 嘅 energy，先至係真正出街嘅 energy 嚟噶嘛，啱唔啱？咁所以個答案咧都係 refer to 緊呢樣嘢嘅。Alright， 你運作部冷氣機嘅時候所用嘅能量，再加埋你喺間房度 remove 咗嘅能量，先至係真正出街嘅能量。Alright， 咁所以呢啲能量咧唔係 create 出嚟嘅，你 remove 嗰堆嘅能量咧唔係 create 出嚟嘅。咁所以 energy 依然係 conserve 嘅，得唔得？好，可以 pause 咗佢 mark 低個答案。好，再落咯，Part C。我哋上堂都有講過嘅 handout 裏邊。我哋教完個 aircon 之後咧，其中有一條題目咧，咪講咧，有啲冷氣機喺冬天都可以 work as 一個 heater 嘅。呢條題目就係講緊嗰樣嘢。咁正式個名咧，嗰啲 aircon 嘅名咧叫 reverse cycle aircon，RCAC。咁可學我哋個名叫，我冇記錯 handout 都好似有提嘅。anyway， 咁佢就問你，你要揾幾樣嘢嘅，我望望先嚇。係啦，揾個 direction of 個 flow of 個 refrigerant。另外咧就講一講 A、B、C 點入邊邊一點個 refrigerant 嘅溫度係最高。OK， 嗱 recall 下啲 concept 先。我哋有兩個 device 嘅，一個叫 compressor， 一個叫做 expansion valve。compressor 嘅功用係啲咩咧？就係壓縮啲氣體。我可以開翻個 handout 先。係啦，就係 handout 呢個位。咁我叫咗你咧，應該畫咗兩幅圖去嘗試理解下件事嘅。個 compressor 咧就會令到啲 gas compress 啦，compress 得嘅話，即使令個 volume 縮細啦。你嘗試將個 volume 縮細嘅話，即類似咧，你將個 piston 嘅嗰個呢埲牆向左手邊喐一樣。as a result 咧，嗰啲嗰個 chamber 裏邊嘅 air molecule 咧，其實俾佢 compress 完之後咧，撞快咗嘅。個 V 係大過 U 嘅，咁撞快咗做呢住咩咧？代表個 gas 嘅 temperature 上升。同樣地咧，由於 compress 咗嘛，咁所以個 pressure 亦都上升，呢個 obvious 嘅。相反喎 ，expansion 嘅時候，即係喺個 expansion valve 裏面發生嘅事啦。咁就咩嚟嘅咧？你係類似嘗試將呢個 piston 咧嘅 volume 增加一樣。咁先至要將呢埲牆向右手邊推。如果佢咁做嘅話咧，嗰個嘅 final speed after collision with 個 wall 嘅話咧，係會慢咗嘅。咁之溫度減少咗，咁之 pressure 細咗。呢一嚿嘢咧係要知嘅。好啦，知咗呢嚿嘢之後咧，其實已經可以解釋到咧，究竟邊一
part 最熱啦。我去翻條題目先啊。好，咁就好明顯係離開咗個 compressor 之後，即係呢個位離開咗 compressor 之後嘅 refrigerant 係最熱㗎。咁個 point 就係你想最熱嗰啲 refrigerant 向呢邊走啊，定向呢邊走？係，記住喎，而家呢刻我哋係用佢做 heater 嘅喎，咁即係你想將啲 heat 擺入去個 indoor 嗰度啦，係咪？咁所以個 flow of refrigerant 咧係應該向呢邊嘅，得唔得 ？Which means that 呢一點就係最熱嘅一 part 嚟嘅。喂，呢啲 flow 你要自己 deduce 得到。喂，好啦，如果呢一點係最熱嗰一刻咧，咁所以個答案咧都應該出咗嚟嘅，兩 part 個答案都出咗嚟嘅。先答咗第一個先啦，佢叫你講嗰個state 個 direction of flow of refrigerant。Alright， 咁所以應該就係 C 點開始 ，starting from C 啊嘛，下一個就係 B 點，跟住就係 A 個 expansion valve， 跟住就係 D， 係咪？咁邊一刻嘅溫度最高咧？唔好答 C， 唔好答 C， 因為佢冇俾你，佢俾個 option 得 A、B、D 嚟啫。咁所同埋 C 咧，其實都你唔應該揀佢嘅，因為 C 入嚟嘅啲 refrigerant 入去 C 嗰一刻其實係凍噶嘛，出嚟嗰刻先係熱噶嘛，咁所以你好難 describe 裏邊究竟即最高定最低，你好難咁講。反而講咗出咗嚟之後係最高，咁但係我冇呢一點嘅答案啊嘛，咁所以最近咧，你就係呢個 coil 咯 ，B coil。嗱，幫同大家温下書，咁我順手講埋，咁個 refrigerant 喺邊點係最凍咧？呢一點，如果而家呢一刻嚟講，就係流經咗嗰個嘅 expansion valve 之後，呢一點就最凍嘅。Alright，咁喺呢兩個 coil 裏邊 ，B 同埋 D 呢兩個 coil 裏邊，邊個係個 evaporating coil？邊個係個 condensing coil？ 諗唔諗到？應該你會估到嘅。B 呢個咧就係個 condensing coil。佢個 refrigerant 將啲熱傳去個 indoor room 度。咁所以佢會lose energy， 係咪？咁所以佢 condensing 嘅。好，咁 D 嗰個咧，我諗你已經估到啦。D 嗰個就係個 evaporator coil。就係咁嘅啫。好，跟住我哋再落去下一 part 啦。頭先呢題完係嘛？唔係，仲差 part two 呢度 part two。佢叫你揾一個嘅modification， 令到普通嘅 aircon 都會變成 RCAC 嘅 aircon。其實咧都唔難諗嘅呢個答案。你唯一嘅分別係啲咩咧？其實就係個 refrigerant 個流動嘅方向唔同，係嘛？咁你咪 exactly 講呢件事咯。個 marking 都係咁講，咁望一望咯。你咪 exactly 有個 device 係可以 reverse 嗰個 refrigerant 嘅 flow， 咁就可以令到個普通 aircon 都做得到呢件事。O 唔 OK？ 咁佢有啲我覺得咧，相對有啲奇怪啲嘅答案。佢話可以 accept interchange 個condenser 同 evaporator。咁現實生活又有啲奇怪喎，點 interchange 出嚟？即係將部機拆走出嚟，即係兩邊調轉咁用啊？亦唔係好 make sense。或者 interchange A 同 C， 係 once again 又係有啲奇怪。唔通我哋開咗部冷氣機啲 internal component 出嚟調轉個裝置？係咯，聽落嚟怪怪地，但係佢 accept。好，呢題搞掂。OK，咁第三題會傾咧，就呢一題13年嘅題目。咁呢題 mainly 同第二、第三個有關。
你望落咧，其實一開始我哋已經見到咧，呢題係同我哋頭先第一題傾嘅題目咧好接近嘅，係咪？都係講緊嗰啲 numerous flux 啊 ，enumerance 呢個 concept 咧係考得好多下嘅，MC 又好，長題目都好，咁所以一定要識，唔可以做唔到。好，望我題目先 ，pause 咗佢。好，咁嚟咯 ，Part A 又係同樣地啦，我哋做翻啲好 standard 嘅嘢先，你搞得唔得？揾翻呢個 R 先，同埋揾翻個 angle，同樣地啦，個 angle 咧係個黑板嘅 normal 同埋嗰個 luminous flux 之間嘅 direction，你自己搞咗呢兩嚿先。好，應該就係咁嘅。咁要揾嗰個 illuminance 咧調色咧，就係呢條嚟嘅。嗱，或者咧我都可以講一講，其實你有個 alternative 嘅，我喺 handout 度都有講，個 alternative 咧就呢條嚟嘅 cosine cubic theta over 4 pi h square。兩個做法都得嘅，咁 up to you，你自己試下咯。咁 pause 咗佢，自己揾埋個答案啦。好，我哋望一望答案咯。你見咧佢個 marking 咧係用咗cosine cubic theta 嗰條嚟嘅。咁所以其實 that's why 咧，我教書嘅時候咧，我都 introduce 咗呢條式。如果唔係你就咁望啲答案咧，你會唔係好 get 到做乜嘅。咁但係頭先我都講兩條式都 work 嘅。不過佢 marking 就用咗 cosine cubic 嗰條。咁所以答案呢度11.54，咁希望你揾到啊。好，落咯喎。咁佢就話啲光咧由個黑板度咧射去個同學個眼度咧唔舒服喎，咁都好明顯啦，係咪？啲 reflection 會令到個人唔舒服。咁佢就話有啲乜嘢嘅物料咧，我哋可以用邊一 type 嘅 surface，我哋可以用嚟到整個黑板，去到減少呢啲咁嘅glare，減少啲反射。你覺得咧？你睇下你想答乜先？佢嘅答案咧就咁嘅，佢就話用啲 rough surface，咁所以咧就會係 form 到 diffuse reflection，呢個 book 3A 嘅嘢嚟嘅。smooth surface 嘅話咧就係 regular reflection，咁啲反射光就真係好 direct 咁射入隻眼度嘅。diffuse reflection 嘅話反射完之後咧四方八面咁走嘅，咁所以嗰個嘅 glare 咧就應該細啲嘅。咁咯，咁可能有啲同學會講係黑色嘅嘢咯，我都會諗到嘅。咁佢個 marking 佢冇呢個 variant 喺度嘅，咁我真實當年呢個答案有冇分咧？咁我追查，起碼呢個 version 嘅 marking 冇嘅，咁咯，咁 learn 咗佢咯，呢個唔難嘅，我相信 book 3A嘅嘢。好啦，咁你自己 pause 低寫翻答案。咁呢一個係似同 Chapter One 嘅關係多啲嘅，有 aircon 啊成咁樣。好，咁啊，望望先嚇，我哋有嘅 information 係呢個，間房由室外收到嘅 energy 嘅 power 咧，就係14.5個 kilowatt。另外我哋有好多 information 嘅，間房裏邊有15個人，每個人所 release 嘅 energy 咧就100 joule per second，咁即係呢個 watt 嚟嘅，100 watt 嘅 power 嚟嘅。每個人 release 100 watt 嘅 energy， 跟住有6盞燈膽，咁每盞燈膽咧都會 produce heat 嘅，就 80 joule per second。咁 once again 咧，呢個都係 power 嚟嘅，80 watt 嘅 heat。咁 part one 咧就係想揾翻個 aircon 嘅 cooling capacity，
你可以咁諗嘅，佢個 cooling capacity 咧至少咧要等於到咧由外來入嚟嘅嗰啲 heat 嘅 power，同埋呢堆嘢人又好燈又好所 produce 嘅 heat 嘅 power 係咪？如果個 aircon 嘅 cooling capacity 咧至少等於佢嘅話咧，都可以 keep 住嗰個 temperature 咧喺一個 constant 嘅溫度度，至少啊。Right， 好，咁所以而家 exactly 我哋做呢個 calculation。咁 cooling capacity 頭先做另外一題 past paper 都講咗，即時 power 嚟嘅。咁 basically 咧就係將頭先嗰啲 power 咧相加晒就得㗎啦。咁由外來嘅嚟嘅heat 嘅 power 就14.5 kilowatt 啦。你可以 leave it as kilowatt 嘅呢題冇乜所謂。Right， 咁嗰15個人每個人嘅 power 咧就係100 watt， 咁即係0.1 kilowatt。呢個要轉 unit 啊，因為 right now 我哋以 kilowatt 做嗰個 cooling capacity 嘅 unit 嘅。好啦，有6個人80 watt， 咁即係0.08個 kilowatt 啦。咁你加埋佢就搞掂㗎啦，基本上。係自己都記啦。答案16.48個 kilowatt， 睇下你揾唔揾到啦。好，再落咯喎。嗱，下低呢度咧有少少要解讀一下嘅。咁呢度就有個燈膽嘅 input power 啦，喂，呢個好明顯啦。綠色嗰紮咧要解一解嘅。佢就話個 aircon consume 0.5 joule 嘅 electrical energy， 當佢 remove 1 joule of 個 heat from the room。其實咩嚟㗎？綠色呢一堆隱藏住一個咩 information？ 係個 COP 嚟嘅。COP stands for heat removed over 個 input power 啊嘛，係咪？喺呢個情況底下 ，heat remove 咧就係 1 joule，input power 咧就係0.5 joule。咁所以個 COP 咧呢個 aircon 咧係2嚟嘅。O 唔 OK？我寫得唔好先，唔應該寫 heat remove power removed。咁好啲，同 unit 去講好啲。你寫上下 Q 又得，上下 P 都得。喂，咁既然我哋知道咗 COP 之後咧，下一 part 咧就簡單啦。我哋就真係可以用平時計電費嗰種計法去揾答案啦。好，嚟咯喎 ，cost of electricity。先計咗燈膽先啦，有6粒燈膽。題目講啊嘛，係啦，6粒燈膽，每粒燈膽咧而家就話用個input power 咧就係100 watt。我哋通常計電費咧個 power 咧，我 leave it in kilowatt 嘅。原因好簡單，由於電費嘅 unit 係 kilowatt hour， 咁所以咧嗰個嘅 power 咧就 in kilowatt 即係0.1 kilowatt 啦。到個冷氣機所用嘅 energy 喎。冷氣機咧，我哋知道咗上高個 cooling capacity 就係16.48。個 COP 係2，咁即係呢兩個相除咧，就會揾到嗰個冷氣機所用嘅電嘅 power。OK， 好，跟住呢個就係個 total power in kilowatt， 但係未完嘅，呢個 power 嚟嘅啫。跟住你要再乘翻其他一紮時間相關嘅嘢。20日，每日8個鐘，啱唔啱？咁所以呢度咧，你已經揾到個 time in hour 嘅，好事嚟嘅。呢個 power in kilowatt， 呢個 time in hour， 咁所以夾埋個 energy 咧就係 kilowatt hour， 啱啱好 match 到個 unit。
好啦，咁佢每度電幾多錢咧？好彩1蚊，咁啲乘又得，唔乘又得。好啦，咁樣夾埋就計到個答案嘅。OK，咁恐防啲同學仔都依然對計電費唔係好熟，我不如寫 detail 多少少。呢一 part 係個 power in kilowatt，呢一 part 係個 time in hour。咁所以夾埋就 kilowatt hour。好，搞掂。last 一 part，好啦，佢就想用少啲電費，俾少啲電費，用少啲電。好啦，咁我哋有兩個方向可以做嘅。Either 咧就係一個 building structure 度有改變，或者喺啲 home appliance 嘅 choice 嗰度有改變。咁其實勁多答案可以講到嘅。講 building structure 嘅話，你可以講埲牆厚啲咯，係咪？埲牆厚啲嘅話，個 ratio of conduction 會細啲。你可以講install solar control window film，right？ 咁可以減低個 range of radiation。你可以講如果轉電器嘅話，盞燈啦，佢應該係咪講 incandescent lamp 嚟嘅？我記憶冇記錯，睇翻上稿先。係啦，呢度有講。咁你唔用 incandescent lamp 咯，用 LED 又得，用 tube light 又得。right， 咁啊 last 啦，冷氣機都係，冷氣機都有啲嘢可以 nitpick 下嘅。個 COP 係2咧，唔算好勁嘅。咁可以再 efficient 一啲嘅。咁所以 marking 咧都 mainly 係圍繞住呢幾樣嘢去講嘅。我想講一句呢個位一個low E coating 勾咗 C， 對上嗰本書都仲有講呢啲 concept 嘅。我估佢將啲硬嘢咧減走咗，咁呢個冇講到。咁我哋會有講咧，就係個 solar control window film。一個薄膜黐喺塊玻璃度嘅。其實好多答案唔止呢幾個嘅。你用double glass window 又可以啦。咁 anyway 真係即係嚟靠創意啊，諗到就得嘅 ，make sense 就得嘅。咁咯。喂，好，呢題搞掂。好，下一題係呢一題2017年嘅。呢題咧就第一、第二、第三課都包少少嘅，比較闊嘅一題嚟嘅。好，又係望望先 ，pause 咗佢。好，開始咯喎。嗱，part A1咧，其實同頭先之前做嘅一題咧，基本上係一樣嘅。咁所以希望你 handle 到啊。又係嗰句，先問翻自己邊一個位啲 refrigerant 最熱先 ，compressor 嘅側近係咪？咁好啦，第二個問題你要諗嘅就係，而家呢一刻咧，佢係 work as 冷氣嘅，真係做冷氣嘅。咁你想啲 refrigerant 點走啊？最熱嗰啲 refrigerant 你想走呢邊啦，定令啲最熱嘅 refrigerant 走呢邊咧？係好明顯啦，係嘛？咁你梗係想啲 refrigerant 向呢邊走噶啦。咁所以咧，你已經可以 mark 低一啲資料噶啦。呢一點係最熱嘅，個 flow 咧就咁走嘅啲 refrigerant。Alright，咁所以會 pass through 咗 P 先嘅。咁 P 嗰個係咩 coil 啊？溫多一次啦，即係啲熱嘅 refrigerant 要 lose energy 去個 outdoor surrounding 喎。咁所以佢 condensing coil 嚟嘅。係相反，最凍嗰一點就呢度。你見到題都寫呢啲嘢。咁調翻轉咧，呢個 coil 咧就係個 evaporator coil。咁我哋答下 part one 喎，佢就叫你揾嗰個 refrigerant 嘅 flow。咁你有兩組字可以揀，一係 indoor to outdoor，定還是 outdoor to indoor through 個 compressor。咁 through 個 compressor 嘅應該就係 indoor to outdoor，唔去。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呢個。
喂，下一 part 喎，佢哋 describe 下嗰個 refrigerant 嘅 change of state 同埋 heat exchange。喂，頭先講咗 heat exchange 好易答嘅，咁就應該 release heat to 個 surrounding 嘅，係咪？咁講埋 change state 都俾咗名嚟嘅啦，叫得做 condensing coil，咁知點啊？即是啲 refrigerant 就會 change state from liquid state from gas state to liquid state， 啱嘛？好啦，咁我俾埋 marking 你啦，可以作低翻。好啦，呢題咧，我諗你應該 feel 到咧，會同第3課有啲關係嘅，嗰啲 kappa 啊，成啊，係咪 thermal conductivity 呢個咪就係個 kappa 嚟嘅咯。好，咁望問乜先啦？佢就話個溫差50度嘅，叫你揾翻嗰個冷氣機嘅 minimum 嘅 cooling capacity。以而家呢刻嘅 information 咧，我哋要假設一啲嘢先嘅。由於佢嗰個嘅 compartment 咧冇窗冇剩啊嘛，咁我而家淨係得 kappa 知道咗，或者同 conduction 相關嘅知道咗。我估咧呢條題目咧，我哋要 assume 咗一樣嘢先咧，喺呢 part 啊計數嘅時候啊，我哋 assume 咧係冇 radiation 嘅。呢個 assumption 咧，我哋要有嘅。好，咁計數咯喎，你應該諗到用邊條式嘅？寫低咗你覺得需要用幾式先。個 Q over T rate of conduction 等於 kappa A， 我叫佢 delta T 算啦，好冇 ？delta T over 個 thicknesses， 而呢個 Q over T 咧，個 rate of conduction 咧就會係個 cooling capacity 嚟嘅。你諗下係咪？你如果個冷氣機嘅 cooling capacity 即係掹走個 heat 嘅速度，同through conduction 入嚟嘅 heat 嘅 rate 係一樣嘅話，咁個 temperature 咪可以maintain到咯。咁所以咧呢一嚿嘢其實就係個 cooling cap 嚟嘅，啱嘛？好啦，如是者其實簡單啲講就係用呢一條式計數嘅啫。咁濕數kappa 佢俾咗我哋0.03 area 咧，望望先嚇，我哋總共有幾多個面喺度？我哋總共有6個面喺度嘅，係啦。嗱呢題咧係要 count 6個面嘅，講一句先，因為咧睇翻幅圖先啊。呢度你唔可以假設底嘅呢個面咧係冇溫差嘅。我諗你好認同嘅，呢一題你唔應該咁話算嘅。一棟大廈底嗰個面你唔 count咧係合理，因為地底即係嗰個地基嘅溫度同嗰個大廈嘅最底層嘅溫度，你 assume 佢一樣，咁呢個都仲 OK。right 呢條題目唔 OK 嘅，咁所以你 count 咧就真係 count 晒6個面。right 咁你計一計翻 area 先啦。好彩嘅係咧，呢一個 shape 咧係正方形嚟嘅，咁即4乘2有4塊，2乘2有2塊。好，揾到 area， 跟住揾埋個 delta T， 佢話要 maintain 50度嘅 difference。個 thicknesses of 個 polystyrene 咧就0.08米嚟嘅。提多樣嘢，做啲 substitution 咧啱 unit 啊，呢個係 meter square 個 thicknesses in meter， 咁今次冇所謂，今次係 OK 嘅。好，咁睇下揾到幾多？答案咧就750 watt 嚟嘅。之前都講咗 cooling capacity 即是 power， 咁個 unit in watt OK 嘅。好，下邊喎，佢就話嗰個嘅空氣溫度咧就35度，即係夏天啦。咁佢最終就想講咧，個嘅compartment 裏邊嘅溫度咧唔可以到15度，到唔到負15度。
咁點解會有-15呢個數字咧？其實同上高有關嘅。上高我哋計數咧，咪話個 temperature difference 係50度嘅。咁如果你外邊溫度35度、35度減完個50度之後，裏邊個溫度咪應該-15度嘅，啱唔啱先？咁佢就話而家 reach 唔到呢個溫度。咁佢叫我哋嘗試 explain 下。其實頭先計數嘅時候咧 ，kind of 咧都已經 touch 咗呢個位嘅上高呢個 assumption。我哋未 assume 冇 radiation 嘅，亦都係啦。成條題目入邊有冇講任何關 radiation 嘅數字？咁所以我哋咁 assume。但係現實生活你可唔可以咁 assume 先？你唔會 assume 所有嘅 energy transfer 都係 through conduction 先，唔會噶嘛，係咪？有時講緊夏天日頭，你梗有啲 heat 係 through radiation 咁入去嗰個嘅compartment 裏邊噶嘛。咁所以你個答案咧都係要 mention 類似嘅嘢嘅。咁啊，我 show 個答案你睇啦，你可以 pause 咗佢，作低咗先。Alright，嗱，俾埋側根嚟，側根咧佢都接受另外一個 variant 嘅答案嘅。你可以話嗰個嘅車嘅 engine 或者啲廢氣嘅 system 咧都有 heat transfer 俾佢，咁都合理嘅。即係簡單啲講，你要 mention 到兩個 version 嘅答案夾埋都要 mention 到咧。我哋係 underestimate 咗嗰個由出邊入去個 compartment 嘅 energy transfer。Alright，你講 radiation 就得，你講其他嘅 source of energy 又得，咁咯。O 唔 OK？ 好，大致上呢一 part 就係咁。喂，last 喎，呢 part 輕鬆嘢嚟嘅應該。佢就叫你講下用 LED 嘅兩個好處，係你應該噏到嘅。LED 嗰個嘅 efficiency 高啲，係咪？但係呢個位咧，我就唔係好想你講 efficiency， 講翻一個啱啲嘅 term efficacy。係另外一個咧都明顯嘅，應該我上堂嘅時候都有 compare 過嘅。LED 係相對地咧嗰個surface life 咧係長一啲嘅。係咁啊。俾你望一望啦，答案。係你睇埋紅色框框嗰啲，紅色框框嗰啲咧，佢有啲係 accept，有啲佢唔 accept 嘅。咁自己揣摩下啦，點解唔 accept？我唔逐個講啦。好，咁呢題係咁多。Alright，跟住我哋下一題係呢一題啊，2021年相對你近少少。咁 Mini 嘅 concept 第3課嘅。我諗你睇題目嘅話，你都 feel 到咧，應該係同嗰啲EV 啊、hybrid car 類似嘅 concept 嚟嘅。咁睇咗題目先。好，咁開始咯。Part A， 佢就話嗰個 battery of A 嘅 capacity 咧係大過 B 嘅。咁睇到啦，95對66，但係咧個 range 就細啲嘅。咁佢嘗試叫你解釋下點解。咁其實唔難嘅。第3個最後個 column， 第4個 column 已經俾到 hints嚟嘅啦。個 hints就係 A 架車重啲，係啦。咁所以要用嘅 energy 會多啲。咁你可以講得 detail 少少嘅，啲 energy 用喺邊先 ？overcome 個 air resistance 啊，或者 overcome 個 friction 啊，咁樣咯。Alright，咁或者另外方向講咧，就係本身你架車重啲。你亦都要需要多啲 energy 去 accelerate 同埋 decelerate。當個 speed 一樣，個 mass 大啲，咁 K2 都大啲啦，係咪？咁所以兩個方法解都得嘅。咁我呢要直接俾個答案你望一望啦。Alright，咁個答案就係呢度，咁你睇睇啦。係啦，兩個講法都得。你可以講係要多啲 energy 去 overcome 個 air resistance 或者 friction， 或者呢度。要多啲 energy 嚟到貨加速或者減速。Alright，咁兩個講法試下一個都得。Alright，咁我俾埋側根你睇下，你可以 pause 咗個畫面佢。咁側根我就唔 detail 講啦，佢仲有啲 acceptable 同埋唔 acceptable 嘅答案，自己望一望 pause 咗佢。好，再落 part B， 咁佢就話嗰個 charging voltage 係220V 嘅，即係啲 mains 嘅 voltage 嚟嘅。咁要揾咧就係個 current 嘅大細，目標咧係要12個鐘
插滿 A 嗰架車嘅 battery。咁第一件事要做咧，其實你係要揾翻個 power 係幾多先嘅，因為佢俾咗嗰個 battery capacity 係 kilowatt hour， 已經係 energy 嚟㗎啦。Right， 咁你有12個鐘嘅時間，咁點揾翻 power 啊？好簡單啫 ，power 咪就係 energy over T 咯。好，咁好處係啲咩咧？今次嗰個 energy 咧已經係 in kilowatt hour 嘅，咁可以直接擺落去。個 time 咧都係 leave it as hour， 12個 hour。Alright， 咁你就揾到個 power in kilowatt 㗎啦。咁睇下你計到啲乜啦。Right， in kilowatt 嘅。好 ，once 你揾到咗個 power 之後咧，跟住就可以帶翻落去最 standard 喺 book 科嘅式啦。P 等於 VI。Alright， 個 voltage 係220V， 個 current 要揾，個 power 就頭先你嗰個數字。我冇讀機啦，我交俾你啦。但係轉翻做 watt 先啊，因為上個係 kilowatt 嚟嘅，你呢個位轉翻做 watt 先啦。Alright， 跟住你就可以揾得到嗰個 current 嘅 answer 啦。咁啊應該係35.98 something A 嘅。Right， 咁如果你 round up 翻做 3SF 嘅36.0啦。OK， 好，下一 part。咁佢就話現實嚟講咧，嗰個嘅 charging current 咧要大啲先得嘅。如果要做到真係咁嘅效果，至12個鐘 220V 咁去差嘅話，咁佢就問你點解會咁？咁其實好 obvious 嘅。你可以講下嗰啲嘅 conducting wire 有 resistance 啦，有 power loss 喺嗰度啦，或者你可以講下個 efficiency of 個 charging 本身唔係100% 啦，係咪？其實我應該有講過你聽，叉電嗰個 efficiency 好低嘅，係啊，咁所以一定唔係100% 嘅。咁好啦，呢個我想 show 個 marking 俾你睇啦 ，learn 下點寫啦。Part 2。好，再落咯。咁佢俾咗另外一啲 information 我哋嘅，0到100加速嘅時間幾多？我哋平時即係廣東話講0到100加速咧，係 assume km/h 嘅，因為我哋日常生活個speed of the car 咧係 in km/h，我哋好少用 meter per second。雖然我哋 physics 入邊會用 meter per second。Right， 咁啊，另外俾埋個 peak power 你。好，咁佢 part 咧就要叫你揾翻咧嗰架car A 嘅 efficiency。咁喺呢度咧，你可以揾翻架車嘅change in KE 係幾多先？係咁，不如就計咗呢個先啦。KE gain。咁由於佢 initially 係0個 meter per second 或者0個 km/h 噶嘛，咁 initially 冇 KE 啦，咁個 KE 已經 only come from 個 final KE 個 form 啦。架車嘅重量咧，前邊有俾嘅 car A 係2500 kg。喂，個 speed 咧要轉位啊！佢而家俾你嗰個咧100 km/h 嚟嘅，咁所以你要除翻3.6，將佢轉翻做meter per second 先。好啦，嗱，你計到咗呢個 KE 嘅 energy 之後咧，我冇答案喺手，你自己搞一搞啦。好啦，下一 part 你要做嘅咧就係將呢個 KE 塞翻落去 power 嗰條式度 ，power 等於energy over time。Alright， 咁你就可以揾到咧架車嘅 power 嘅，咁佢時間俾咗你噶嘛，時間係5.5秒鐘獲得到呢個 KE 噶嘛，係咪？咁你揾完個 power 之後咧，就 compare 你計到個 power 數字 with 嗰 peak power。Alright， 咁你就可以計到嗰個 efficiency 嘅。Alright， 你計嗰個就叫 P.O.，300嗰個就係 P.in。咁咪可以揾到答案嘅。好，咁自己 pause 咗計咗先啊！我轉頭 show 個 marking。好啦，答案就喺呢度。計嗰個output power 就175個 kilowatt， 咁所以個 efficiency 咧就大概58.5%。
OK？咁佢上高都有講嘅，你係可以有另一個方法計嘅，係啊。咁你可以揾到咗 force 先，即係揾個 acceleration，right？然之後 F 等於 ma。Once 你有 F 等於 ma 個 force 之後咧，跟住你就 Fs 就係個 work done 嚟嘅。咁個 work done by 個 engine 咪就係個 Ke 徑咯，咁做都得嘅 ，OK 嘅。Car B 有啲唔同，Car B 佢就話咧，佢以70 km/h 嘅呢個 average speed 嚟到行，咁我想知道嗰個嘅 average power output 係幾多 ？Alright， 嗱咁咧，我哋要 combine 兩個table 嘅 information 去睇嘅。呢度有個 average speed，你前邊咧又知道咗呢架車嘅 range，right？ 有距離有 speed 可以揾到乜嘢？仲要個 speed 係 constant 嘅，咁呢個都時間啦，係咪？嗰個 travelling time 咯，咁所以就揾一揾先。個距離係414 km， 我照 leave it as km，個 V 咧就係70 km/h， 咁我又係 leave it as 呢個 unit， 咁所以咧你咁樣除完之後咧，個 time 係 in hour 嘅，咁睇下你計到幾多啦？答案應該5.91個 hours 嚟嘅。好啦，咁你揾到咗嗰個時間之後咧，下一個 data 要用咧就係呢一個位啦。呢度你知道咗嚿電嘅 capacity 係幾多啊嘛？咁啱啱我哋已經知道咗要用盡呢嚿電嘅時間就係5個鐘頭多啲啦，係咪？咁將呢兩個數字相除，你咪可以揾得到嗰個嘅battery 嘅 power，當行緊呢一個車速70 km/h 嘅時候，係咪？咁所以 step 2咧就用翻 power 等於 energy over time。Right， 個 energy 咧就係66個 kilowatt-hour， 時間咧就係 in hour， 咁所以你除完之後咧，嗰個數字係 in kilowatt 嘅，個 power 係 kilowatt 嘅，咁睇你揾到幾多啦？應該就11.2嚟嘅。Right，咁你望翻上嗰個表咧，你會發現呢架車咧，我哋計嘅呢個 power 咧，同個 peak power 唔同，好合理啊！你而家以一個均速70 km/h 咁行緊，你又唔係加緊速，咁所以 requires 嘅 power 應該係細好多嘅。你呢度所俾嘅 energy 咧，應該 mainly 淨係overcome 個 friction 啊，overcome air resistance 啊咁樣噶嘛。而題目上高呢個 given 嘅係令架車好快底下加速，即係盡快地加速嘅時候要嘅 power，咁所以肯定唔同嘅。OK， 最後一 part 咯 ，part D， 咁係關於 regenerative braking system 嘅，right？ 你應該有啲印象係咩嚟嘅？就係其實個 motor 喺架 EV 裏邊嘅 motor， 其實可以 work as 另一個 function 嘅，就係一個 brake 嘅角色嘅，right？ 咁當架車I mean 喺個 driving mode 嘅時候，咁你就要俾電佢啦，俾電個 motor 就轉化做 Ke 啦，係咪？嗰個 motor 會 spin 啦。咁呢個係 driving mode， 但係當你如果想 brake 嘅時候咧，你就 cut 電嘅，你唔俾電佢，但係你唔俾電佢嘅時候咧，個轆都仲轉緊噶嘛，係咪？咁當個轆轉，令到嗰個 axis connect to 個 wheel 都繼續轉，咁嗰個dynamo 亦都 connect to 個 axis 嘅，咁亦都有繼續轉。咁所有嘢都轉緊嘅時候咧，就會將啲 Ke convert 翻去嗰個 AC 嘅 voltage 嗰度，咁所以先至有一個叉電嘅效果 ，regenerative braking 就係咁嚟嘅。Right， 咁而家有3個 scenario 要揀 ，mode 1、2、3。咁你要睇下呢3個 mode 入邊咧，架車喺邊個 mode 入邊個叉電嘅 effectiveness 係最高。Right， 嗱，我估計咧，就算你即係 concept 麻麻地都好咧，你應該估到咧3就一定唔得噶啦。Driving on the highway， 咁至冇乜點 brake 啦，咁至行得好快啦，係咪？
咁啊理論上咧應該冇乜機會可以差得到嚿電嘅。相反，咁啊一同二之爭嘅。咁咧，佢陣間如果你睇到 marking 咧，佢有兩個答案咧，都 kind of 叫做 acceptable 嘅。咁但係有一個係 more preferable 嘅。係，咁你覺得邊個係 more preferable 咧？我俾幾隻字你做 hints，我 highlight 幾隻字，呢幾隻字。係喺 Mode 1入邊咧，架車係行緊 a few km/h， 即是行得好慢。recall 翻記憶，我哋學呢一課嘅時候咧，架車行得好慢嘅話，嗰個 regenerative braking system 有冇效率㗎？其實係低嘅，喂，所以個 argument 其實喺呢度。講翻條式先，要 induce EMF 嘅話咧，我哋係要用個 Faraday's law 嚟到揾嗰個 size of induce EMF 啦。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會 assume 嗰個嘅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咧係 constant 嚟嘅。咁由於架車行得好慢，咁即使個轆嘅rotation 都慢啦。咁既然係咁，即係每 complete 一個 revolution， 即係個轆轉嘅 revolution 嘅時間會長啲啦。咁即係個 period 會長啲啦，係咪？當我時間長咗嘅時候，嗰個 induced EMF 會細啲。咁 as a result 啫，隨之而嚟嘅 opposing magnetic force 咧都會細啲。咁就係呢個 force 令到架車 break 嘅啫嘛。咁既然個 EMF 細啲，咁即是可以差到嘅電都會少咯。咁所以咧最 preferable 嘅答案咧應該係 Mode 2嘅。我 show 個 marking 咯，就喺呢度啦。你見到咧，如果你答 Mode 2嘅話咧，你攞到2分嘅。第一分就係 Mode 2啦，第二分就係解釋啦。你答 Mode 1嘅話咧，你其實第一分攞唔到嘅，不過佢會俾咧，應該俾後邊嗰分你。係啦，你就話好經常地 stop and go， 咁所以你會好多時用得着嗰個 brake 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講每一次apply 個 brake 嘅時候，喺呢個 period of time 裏邊你 collect 到嘅electrical energy 咧，應該唔係好多嘅，因為個轆行得好慢。O 唔 OK？咁俾埋側跟啲 remark 嚟睇埋啦。咁你可以 pause 個 screen 嘅。咁呢題係咁多噶啦。下一題呢一題19年嘅。咁啊呢題其實應該同第4課嘅 concept 相關多啲嘅。咁啊睇下啦。好，開始咯喎。先講 part 1先。你有個太陽嘅 power，咁呢個 P 嚟嘅。佢 assume evenly 咁四散嘅啲 energy， 咁所以其實你由呢個字咧，已經 get 得到咧，我哋陣間要用嘅嗰個 area 咧係幾多？個 area 應該係 4 pi r square， 係個球體嘅 sphere。好，咁佢俾咗嗰個嘅地球同個太陽嘅距離就呢一個嚟嘅。咁佢 part 1咧就叫你揾 solar radiation power per unit area， 其實咩嚟㗎？睇一睇先，可唔可以唔用呢一串字？可唔可以用個簡單啲一隻字 replace 佢啊 ？Power per unit area，power per unit area。recall 下，佢有講過嘅呢個係 intensity 嚟嘅。咁所以呢一嚿嘢咧，其實係個 intensity 嚟嘅。你要揾個 light intensity。好啦，咁知道咗之後咧，其實冇嘢，真係濕數嘅啫。就用呢個式揾翻個 intensity 先。其實我哋做過一次嘅 classwork 咧，我哋有一題係完全一樣。咁你多篤翻機就揾得到個 intensity。答案咧就係1365。unit 你要知啊 ，power 嘅 unit 係 watt，area 嘅 unit 係 meter square， 咁所以咁樣。好，咁呢個其實係基本上係個 solar constant 嚟嘅，睇下你有冇印象先。
喺書入邊咧，我哋講 solar constant 嘅話咧係1366噶嘛。咁知多一樣嘢 ，solar constant 喺邊個位度 measure 嘅？地球表面 ，I mean Earth surface， 定還是係 outside of 個 atmosphere？ 後者 ，OK 要記。咁你可能題目會問你點解嘅？點解咁 define 嘅？咁原因好簡單啫。如果你 measure from 個 Earth surface 嘅話，啲 weather 嘅 factor 會影響到啦。另外啲 atmosphere 入邊嘅 air 係會 absorb 到啲 EM wave 噶嘛，係咪？好，咁再落咯。其實 part 2都係問緊同一樣嘢嘅。咁佢就話，如果喺 Earth surface 度 measure 呢一個嘅 intensity 嘅話咧，大概70%左右嘅啫。其實你之前我哋計 Castwork 都係嘅，通常我哋當1000左右嘅，係啦，1000 watt per meter square 嘅。咁佢就問你點解？咁 exactly 個答案就係啱啱講嘅嘢。咁我 show 答案你睇，就係呢個啦。喂 exactly 啱啱講嘅嘢，你可以講話啲 atmosphere 會 absorb 咗啦。或者你講其實天氣都可以㗎，咁側根就係講呢樣嘢，係啦。Scattering by ozone 呢個可以㗎，但係 scattering 本身呢個 concept 就DSE physics 冇爆嘅，依然 A level 會教，咁你未必知嘅。By the way，個天空點解藍色唔係白色嘅？就係因為 scattering 令到藍色嘅光可以指向地面，其他顏色嘅光就指唔到落去地嗰邊。好，另外就啱啱講咗啦，其他嘢會 block 咗啦，例如啲雲啊、K 級嗰啲嘢。喂，咁應該答得到嘅呢一分。好，再落。呢一個係嗰個嘅 solar panel， 再加埋一個 battery system。我上堂都有講嘅。用得 solar panel、solar power 嘅話，個唔好處係啲咩咧？日頭就有 power 啫，夜晚就冇噶啦。咁所以通常啲屋企咧會有一個嘅細嘅 battery 嘅系統咧，嚟到裝住啲日間所產生出嚟嘅 excessive 嘅 electricity 嘅 ，right？ 咁記住呢一種咁嘅 system 咧 ，small scale home use 就可以 ，city-wide 係冇可能。我諗我即係喺呢一課嗰度我都重複咗好幾次。如果你要夾硬喺 city-wide 嘅情況底下做類似嘅嘢咧，就要用個提拔，即是 hydroelectric 嘅嗰個 system。如果你用嗰個 system 嘅話咧，你將我噴落去 reverse direction， 將啲水由嗰個lower reservoir bring up 翻去個 upper reservoir 咧，咁都得嘅。咁令到啲水儲翻啲 PE， 咁係 work 嘅，但係就唔會裝一個成條村咁大嘅battery farm， 唔會嘅。喂，好，咁我哋睇落去啦。Part 1佢就話叫你state 翻個 energy conversion， 咁好明顯啦。Input energy 係咩 ？Solar 啦。咁 solar energy 俾咗嗰個嘅solar panel receive 咗之後，會 generate 啲乜嘢啊？electrical energy 啦。咁但係呢個唔係 final form 嚟噶嘛？啱啱講咗啲 excessive 嘅電能係會儲住咗啊嘛。咁儲咗喺個 battery 度，咁 in 咩 form 啊？應該要答得到嘅 chemical energy 啦。咁輕鬆我呢兩分應該接近送分咁滯。Alright， 咁再落咯。Part 2就叫你揾翻嗰個嘅solar panel 嘅 efficiency。其實咩嚟嘅咧？你要知道呢個數字咧，300 watt 嘅呢個數字咧，係嗰個 solar panel 嘅 output power 嚟嘅，即係你有 PO。咁而就係 P in 啊 ，P in 好易睇嘅，邊個位可以揾到咧？個 input 係 come from 邊度嘅 ？come from 個太陽噶嘛。咁太陽嘅 intensity 你係知嘅 ，area 你係知嘅。咁揾唔揾到 P in 啊？揾到啦，係咪？咁所以個 P in 咧就係個 intensity times area 1.6。咁要對 unit 啊，今次咁好彩個 area 已經係 meter square， 咁有啲題目可能好騎呢，俾啲 cm square 你就要識轉啦。不如講多次，我都真係驚大家。好啦 ，cm square 轉 meter square 點轉 ？cm 轉 meter 咧就10嘅負2次嘅。既然你 square 咗咧，
就即使變咗做10嘅負4次咁啊。好 ，anyway， 咁 data 唔關事嘅。咁你揾翻咗個 P-in 先 ，once 你揾到個 P-in 咧 ，efficiency 就係嚟去嗰同一條式嘅啫，由中四木 one heat 講到依家，就係 P-out over P-in 乘翻100%。咁你自己睇睇個 efficiency 有幾多，應該唔係好高嘅。係好，我一次過先掃答喎，我哋不如睇埋第3 part 先。呢一嚿咧有一個位係一定要講嘅，因為我估你應該未必識嘅呢度。咁佢就話嗰個 capacity 咧俾咗你嘅，但係今次個比法咧又同我哋之前頭先做嘅其中一題咧有啲唔同。嗰一題咧個 battery 咧係直接連 kilowatt hour 嘅，呢個唔係，呢個咁樣嘅，因為佢要100 AH， 仲有一個12V 嘅東西。先解釋下或者先理解下 AH 呢嚿咩嘢先。A stands for ampere， 即係 current 嚟嘅。hour time 啦，係咪？咁所以乘 time，current 乘時間係咩嚟嘅咧 ？current 乘時間，諗下 charge 嚟嘅 charge 嚟嘅。好啦，咁咦題目頭先講啊嘛，呢個係 energy 嘅 capacity 嚟啊嘛，咁你有 charge 冇用㗎。咁好彩佢俾多樣嘢你，俾埋個12V 你，係咁所以咧，其實個 energy 咧就係 V times Q 呢條式咧係個 voltage 嘅 definition 嚟嘅 ，V 等於electrical energy per charge 啊嘛，係咪？咁你 combine 呢兩條式咧，你就可以揾得到嗰個嘅 energy， 得唔得？好啦，咁我哋不如就做咗呢件事先啦，我哋揾咗個 energy 先啦。好，咁你呢度計到之後咧，呢個1200嘅 energy 嘅 unit 係咩嚟嘅？有啲奇怪嘅呢個 unit 係 watt hour 嚟嘅，係 V times I 即係 in watt 啦，係咪？但係個 time 咧，而家我哋咁樣擺嘅話咧，個 time 咧係 in hour 嚟嘅。你睇翻上高，好啦，咁所以1200個 watt hour，係好啦，再落落，once你揾到咗呢個 energy 之後，咁點揾到最後答案咧？好簡單嘅，好啦，咁佢就話嗰個嘅charging 嘅 process 入邊咧，有20% 嘅 energy use 嘅，好啦，咁而上高亦都知道咗咧，先啦，去翻上呢度係啦，嗰個 solar panel 嘅 output 咧係300W嘅，好啦，咁所以咧你就應該 get 得到，就係呢個300W 嘅 power 等於 energy over time， 好啦，就係呢個300W 嘅 power 乘翻8成 0.8， 因為 lost 咗2成，剩低有用嘅係8成。好啦，個 energy 就係 in 1200 over time。好啦，咁樣你多篤機咧就揾得翻個時間，但係 bear in mind，如果你咁樣篤完機揾嗰個時間咧，就應該係 in hour 嚟嘅。咁睇下你揾到幾多啦？5個鐘答案。好啦，咁做就會簡單啲。你
直接將啲時間 in terms of hour， 我諗要說服你係呢個位咯，即係個 energy 可以 express I mean in what hour 嘅，得唔得？好 last 仲有樣嘢要講，因為佢仲有多一分喺呢度嘅 stage one 啊，深水深水清你應該諗到嘅，我哋計呢啲題目嘅時候咧，嗰、個、intensity 咧，即係無論1366嗰個又好啦，而家1000嗰個都好啦，你會有一個咩assumption咧？assumption呢啲光射落去個 solar panel 嘅時候，應該係 normal incidence， 係啦，得唔得？咁我俾個 marking 你睇，佢都 accept 另外一個都幾 common sense 嘅答案嘅，咁望一望，就係呢個。normal incidence 啦，頭先講咗，另外一個都合理啦，即係個天氣好好啊，冇雲啊嗰啲 understandable 嘅。好啦，咁俾埋上高 part B 第二 part 嘅答案你睇，大概18%。好啦，好，咁啊呢題係咁多。好啦，咁今次 video 最後一題呢一題2020年第3題都係 Chapter 4嘅嘢嘅 recall 翻先。Chapter 4咧其實 mainly 係前後兩部分嘅。前嗰部分咧就 mainly 講下啲renewable 嘅 energy source，wind power 啊、hydroelectric 啊，同埋 solar power 咁樣嘅。咁各自每一嚿咧都有啲數計嘅，啱嘛？各自都有一條式嘅，我冇記錯。咁呢個前半部，後半部係咩嚟嘅？後半部咧就係講 nuclear power 究竟release 嘅 energy 有幾多？咁嗰度入邊有個 concept 叫做 binding energy， 或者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咁呢一條題目咧就係關於呢樣嘢嘅 binding energy。咁所以都揀嚟同大家做下啦。好，望一望，可以 pause 咗條 video 先啊。開始咯喎！喂，好 typical 嘅題目啊！我哋有做過類似嘅嘢嘅，喺 handout 度，係啦。咁所以 recall 下啲記憶先。呢幅 graph 咧，你一定見過嘅，就係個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against 個mass number， 即係 number of nucleon。好啦，咦？我錄緊音。你咪唔出聲啊？你唔出聲，你繼續啦。我又繼續，你又繼續啦。好，好啦。咁喺呢幅圖入邊咧，你會見到嘅係啲咩咧？個 uranium 嘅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咧係呢個位嚟嘅。佢啲 daughter nucleus 咧高過佢嘅。換言之係啲乜嘢咧？個 uranium 咧係 less stable 嘅。細啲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即是 less stable。大啲嗰兩個咧，呢隻就係 more stable 嘅。好合理，希望即係由 Book 5嗰度教嘅時候，到依家我哋E3 基本上 repeat concept 再講。我希望你 get 到嘅一件事係咧，啲nuclear reaction 可以出現，即係無論 fusion 又好 fission 都好，係目標好簡單嘅啫，就係要令到個 daughter nucleus stable 一啲。既然係咁嘅話，喺個 reaction 中間咧就可以 release 到 energy。Otherwise 嘅話咧，唔係唔可能。或者你要嗰個 reaction 可能嘅話咧，你就要 absorb energy 嘅。即係簡單啲講，你由啲穩定啲嘅nucleus 變咗粒冇咁穩定咧，得嘅，但係你要俾 energy 佢咯。咁 which means 係唔 likely 嘅。好嗱，知道咗幅圖點睇之後咧，咁要解答下咯。佢就叫你用 binding energy 嘅概念去到講下點解個 uranium 可以做到 fission。其實頭先我口講嘅 dialogue 咧已經好接近㗎啦。咁我 show 個答案你睇，咁幫手 mark 低翻。我估你重點要 mention 嘅 term 咧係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咁睇下係咪啦？係啊，冇錯。你要講得到嗰個 product size， 即是個 BA 同埋 KR 嘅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係高啲，咁啲 stable 啲，咁所以有 energy 可以 release， 得唔得？要識寫啊呢啲。好 standard 一定問。下低啦，咁佢就話嗰個嘅uranium嘅 binding energy 咧 given 咗俾你嘅1783，睇題目小心啲喎，
即係要識分 binding energy 啊，定 binding energy per nucleon 要識睇喎。呢個係成個 uranium 嘅 binding energy。Right？ 好啦，咁佢 part one 就問你啦，點解啊？即係簡單啲，其實佢問你咧咩叫做 binding energy， 應該知嘅，我哋講過嘅上堂。Right？binding 嘅意思即係將啲散嘅嘢合埋一齊啊嘛，係咪？將嗰啲 nucleon 分開咗嘅時候黐翻埋一齊啊嘛，講叫 binding 啊嘛。咁睇下 marking 點講。佢用 separate 去講一樣得嘅，即係之前我想同你講，你俾嘅 energy 合埋佢，同你俾嘅 energy 去拆散佢，同一件事嚟嘅。得唔得？呢啲又係要識寫咯，同埋識串字啊！我想講 nucleon 呢個字係 keyword 嚟㗎。好，咁你 pause 咗佢，抄翻低個答案。好嚟，再落咯喎 ，Part C1 計下數。咦，我咪 skip 咗嘢，係上高 ，sorry。Part B2 計下數。咁佢就想你揾翻咧嗰個 reaction 嘅 energy released， 好簡單嘅，真係好簡單。嗱，睇翻條 equation 先。你左手邊有一嚿嘢 ，right？ 右手邊有呢兩嚿嘢，呢度係 more stable 嘅，呢個係 less stable 嘅。Alright， 咁點揾嗰個 energy 咧？好簡單，就係呢一邊嘅 total binding energy 減翻呢一邊嘅嗰個 total binding energy， 個 difference 就係 release 出嚟嘅 energy 嚟嘅，就係咁簡單。Alright， recall 下記憶先。可能你會問，咦，點解啲 neutron 係完全喺個 dialog 入邊唔關事嘅咧？記唔記得點解？好，解釋好簡單。講緊 binding，得一粒 neutron，得一粒 proton，冇嘢 bind 到嘅，係咪？咁所以呢啲嘢咧係唔 involve 落去嗰個 binding energy 嘅 calculation 度嘅，所以唔好搞錯個 concept。如果之前嗰課啊，即係講緊 book 5嘅時候，我哋用 mass defect 去計 energy 咧，呢啲係要 count 嘅。我諗你有啲印象，係咪？嗰種做法係要 count 嘅。如果你用 binding energy 去做咧，佢哋係唔 count 嘅。neutron 係冇 binding energy 嘅，得唔得？好，咁嚟啦，計啦。我唔寫啦，自己嚟。好 pause 咗佢自己做。係啦，咁我 show 個答案俾你。咁頭先講啦，就係 product sign 嗰兩邊加埋，嗰兩隻加埋，減翻mother sign 嗰邊。Right， 好，下一題。Part C1， 咁佢就話成個 uranium rod 可以 release 出嚟嘅 energy 係咁多。假設每一粒 uranium 都做 fission 㗎，咁就 total 可以 release 咁多 energy。而我哋又知嘅嗰個 average 嘅 power output 咧 of 個 power plant 咧就呢個數字嘅500 megawatt， 都好大 power 嘅。Right， 咁個generator 嘅 efficiency 咧40%左右。之前講過嘅，其實呢個 concept generator 唔算係好高效率嘅啫。Right， 咁佢哋叫你計下啦。大概呢條 control watt 可以用到幾耐？咁簡單諗法係啲咩咧？先 compare， 因為佢同 efficiency 有關啊嘛，係咪？咁 efficiency 係咩嚟嘅咧？就係 P out over P in times 100% 啦。咁逐個諗咯喎 ，output 係邊嚿咧 ？output 其實係呢嚿嚟嘅，轉隻色先。呢度呢一個係個 useful power output 嚟嘅，因為就係個電能嚟噶嘛，係咪？好啦，個 input 喺邊度咧？個 input 係呢嚿嚟嘅，你啲 uranium release 出嚟嘅 energy 咪就係 input 咯。但係好唔好彩，做 uranium release 出嚟嘅 energy 咧，得40%咧係可以轉化做電能嘅啫。
咁所以你應該知道要點做啦。好，咁濕數咯喎，個 output 就係500 mega watt。嗱，呢個係個 input power，但係咧你會發現咧，而家啲unit 咧唔多 match 嘅。上高係 watt，下低係 MeV， 由 MeV 點轉翻做 joule 啊？有冇印象？乘翻一個 constant， 個 constant 係個 charge of electron。再乘翻10嘅6次，因為有 mega 嗰個 term 喺度 ，mega eV。Alright， 但就算咁都好咧，都未 match 嘅，你會發現，因為下低咧，而家你呢個咧係energy 嚟嘅，你諗下係咪 in joule 嘅？其實嚟講，咁但係上高個係咩嚟嘅咧？嗰個係 power 嚟嘅。咁好處係啲咩咧？我哋要揾咩先？我哋揾時間啊嘛。咁所以就係呢個嘅 power 乘翻 time 咧，就係我哋要嘅嘢。咁你唯一一個未濕嘅數字咧，就係個40% 嘅 efficiency 嘅啫。咁你多篤機睇下揾到啲咩嘢啦。咁個答案咧就應該係1.664乘10嘅8次方個 second 嘅。咁但係佢要你將個答案 in terms of year， 咁你除多嘢咯，除翻呢個數字咯。咁個答案係5.28個 years 嘅，得唔得？做呢啲題目咧，我知難嘅。其實你問我呢一 part 其實難嘅。我嘅 recommendation 係啲咩咧？由揸住一條式去諗。由於佢有講過 efficiency， 如果我嘅做法咧，我要揸住呢條式去諗。Once 你做呢條式之後咧，你就諗究竟邊啲 information 同個 output power 有關，或者output energy。其實最終我哋 express 係 energy 嚟嘅，但係冇所謂啦，即係都係嗰條式嘅。咁邊啲數字同個 output power 有關，邊啲同個 input 有關？咁如果你心水清咧，應該你要做到我頭先嘅呢兩個嘅deduction 嘅。咁你就可以揾到答案啦。Cool， 再落咯。佢就話啦 ，Part 2點解通常咧我哋要replace 嗰啲 field word 咧，唔會真係等咁耐嘅。你想早少少去做呢件事嘅，睇下你記唔記得 book 5嘅嘢先。呢個係 book 5嘢嚟，係啦，其實係同decay curve 有關。時間越耐，個 activity 應該會越低。咁即是嗰個power plant 可以 output 到嘅 peak power 就越嚟越少，咁唔太 ideal 嘅，係咪？當個 activity 跌得太低嘅時候咧，其實個 power plant 唔會足夠到有power output 去 meet for 個 city 嘅 demand 嘅。咁 mainly 我相信個答案就係講緊呢啲嘢，係咯，同我頭先講嘅差唔多。好，可以 pause 佢，mark 翻低先。最後咯，我教嘅時候咧，我喺 handout 度都叫咗大家 highlight 一啲嘢，跟住叫你寫低 memorize。exactly 啦，呢條題目我諗你已經望到係會問嘅，係啊。book E3 嗰堆硬嘢咧，係真係會久唔久問嘅。咁呢啲記啊，唔該。modulator 有乜用 ？control word 有乜用？先講咗 modulator 係咩嚟嘅先，水嚟嘅。嗰啲 pressurized water 就係個modulator 嚟嘅。咁個 function 係啲咩咧 ？slow down dilution，slow down 咗咧，先至可以 facilitate 到嗰個嘅 fission 嘅。如果唔係太快咧，
就算啲 neutron 撞咗落去個 uranium 度咧，都冇 reaction 嘅。Right， 咁 control word 係啲咩嚟嘅咧？咁control word 嘅 function 就係 absorb 啲 neutron。Right， 你將個 control word 擺得越低，即越近嗰個嘅 field word， 咁就 absorb 越多 neutron， 令到嗰個 rate of reaction 慢一啲。Right， 好，咁答案就自己作翻低啦。好，咁呢次嘅傾 past paper 傾到你先，都做咗好多題嘅，其實實情嚟講係。咁淨係爭少少啊，嗰啲自己搞啦，溫書自己搞啦。好，係咁先，拜拜。